每次去香港咧，我哋都有一站咧係必去，隨時隨地咧都可以慳翻個來回橋費，係你哋估唔到嘅，係咪咧？萬寧或者屈臣氏，雖然澳門都有，但係價錢咧真係比澳門香太多。今日我哋就分享一下有啲乜嘢係必買清單。幸福雙風素同埋必理痛咧都係開門口居家必備，一盒咧都可能差成10零20蚊嘅差價。呢一款普通嘅必理痛咧就係哺乳媽媽都可以食嘅，啱啱問咗藥劑師嘅，因為我正在處於一個出智慧齒嘅慘痛時刻，好痛啊！每一日隻牙都，但係又唔可以剝智慧齒住喎而家。仲有就係馬伯倫嘅抽離潤喉蜜啦，男女老幼咧都啱用。好似最近咁秋風起啦，夜晚開窗瞓嘅時候啦，喉嚨咧就會半夜乾，飲再多嘅水咧都補唔到嘅，咁不如咧就補下山樽去潤一下。不論打工人定係臭 BB 定屋企有長輩都非常之適合嘅虎標鎮痛露，用起身超方便，而且又唔會整污糟隻手，換購價36.9咋。經常要抱嘟嘟啊、臭嘟嘟啦，我咧仲會腰痛啊、膊頭痛，咁我就會仲會用埋呢個薩隆巴斯貼嘅，佢嘅滲透力咧就會更加強一啲。哇，勁平啊！10粒裝嘅平成500蚊啊！講到長輩啦，我都估唔到啦，我爹哋媽咪已經係要踏入要預防三高嘅年紀，亦都估唔到我自己啦，有一日係需要為呢個安宮牛黃丸啦格價嘅衍生嘅7星茶，唔同功效嘅7星茶都嚟一盒，又好大間啊呢間。呢個去疤膏係我親測有效嘅，可以去減淡嗰啲紅色嘅疤痕。不過呢，呢一樣嘢咧就一定係澳門抵啲啦，因為係 Made in Macau 嘅，咁就輕輕鬆鬆賺翻個來回橋費噶啦。唉，出一次門係要拎咁多嘢啊，仲要阿媽幫手抱住弟弟先得。